Hello， 大家好啊 ，Ben 啊，今日帶大家嚟到星河單提嘅 S2區啊，咁之前我哋有放過一個片咧係 V 區嘅 ，V 區佢有102方嘅一個4房單位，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翻呢度S2區嘅一個都係102個方嘅4房單位啊。咁 S2區喺呢個南大門入嚟嘅話，呢邊係一棟啦，8棟，咁然後咧就係喺我呢一個方向，呢個戶型直上24樓啊。咁大家都知啦，星河單提咧有幾個區咧，佢係有贈送嘅一個面積嘅，所以呢一個咧。102個方，佢可以係做到4房2個衛生間嘅一個戶型啊。目前呢套房咧，佢就係原價160萬左右買入嚟嘅。咁依家整個4年過後、5年過後，呢個業主放出嚟嘅價位係幾多咧？首付蝕咗咁然後仲蝕埋呢4年幾、5年幾嘅一個供樓嘅利息。目前佢仲爭農業銀行108萬，即係話邊個可以出到108萬呢個價位，佢就會拱手相讓啦。咁聽到呢個價位，你有冇覺得比較筍呢？甚至嚟講，呢一個單位佢歷史嘅成交價位咧，都係喺105萬到109萬之間嘅無批嘅呢一個戶型吓。咁大裝修嘅就唔同啦，大裝修因為佢如果裝修嘅質量好啲品質好啲嘅話，佢會比較高少少價啦。咁同樣嘅喺呢一棟裏面咧，佢11樓同樣嘅戶型，佢係大裝修嘅。佢依家目前業主喺我哋貝殼網上面掛盤係掛咗145萬嘅。咁但係佢係135萬係可以賣咁相差嚟講嘅話，大概目前所睇嘅話一個裝修嘅同一個未裝修嘅相差咗20幾30萬噶啦咁大家會點樣去揀呢？咁我哋先去睇返呢一套24樓嘅情況先。
OK， 依家我哋上到嚟24樓，咁呢一個戶型咧，嗱呢頭有一個門咧，入去係106個方嘅4房單位，咁嗰邊咧就我右手呢邊嘅話係125方南北通透嘅5房單位，而嗰邊咧就係一個93平方嘅南北通透嘅4房單位。OK。入到嚟呢度咧，係我哋贈送嘅一間房嚟嘅，我哋睇翻呢個房嘅話，都有7點幾個方嘅，7.6度咁樣啊，而且係可以望到我哋單月湖嘅一個湖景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度飯廳位加埋呢個客廳嘅位咧。開間係有3.7米定係3.67米嘅一個開間而且整個呢度佔咗嘅一個套內面積咧係27個方嘅。呢度係我哋嘅廚房嘅位呢個廚房位咧都係四正正嘅咁出嚟呢度就係我哋西南向嘅一個陽台啦。咁陽台望出去咧，就見到我哋前面嘅呢一棟咧係 S2 區嘅一棟，佢係有分2個單元嘅。咁再嗰邊嘅話咧，就係嗰2棟咧就係 F 區嘅1棟2棟然後背後咧就係學校啦。咁我哋頭先都睇到啦，嗰邊有一間房咧，往東面嗰度望過去咧係可以睇到湖景噶嘛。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咧係靠東面嘅東邊湖啦。呢度有一間客房係南向嘅，呢間客房咧就稍微要大咗好少少。咁入到嚟呢度啦，就係我哋公共嘅洗手間位置。呢邊咧仲有一間房咧，就係陽台可以改造嘅一個房啦。即係之前佢嘅設計係陽台嚟嘅咁同時呢邊望出去咧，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咁其實咧，我哋可以見到整個格局呢度入去咧就係主人房嚟噶嘛，係嘛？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就可以喺呢個位咧直接開門噶啦，即係話用3房咁主人房呢度封晒門，呢條牆可以剝咗佢，咁呢裏面咧你可以做為一個書房或者係電腦房咁樣去使用嘅。呢個主人房佢總共係即係呢一塊16個方係非常之闊落噶啦，而且我哋呢度仲係一個南向嘅一個大嘅落地玻璃窗。咁喺呢度，除咗你放低一張1.8米嘅大床，再加埋一排到頂嘅衣櫃，都唔會顯得擠迫嘅仲有自己嘅一個獨立洗手間。OK， 咁出嚟我哋講返呢一套房嘅一個情況啦。咁頭先開頭咧都同大家講咗㗎啦。喺呢一個戶型裏面嚟講咧，目前就係呢一套算係最平㗎啦。點解咁講咧？當時呢個業主買過嚟嘅時候係大概要160萬到咁佢交完咗3成嘅首付之後咧，依家就變為銀行裏面咧仲爭銀行嘅按揭款咧仲爭係108萬。咁目前呢個業主佢就諗住邊個嚟幫佢孭呢108萬就 OK 㗎啦。喺農業銀行做嘅按揭，咁我哋呢度咧都可以做到大額過戶嘅。
就唔使話去贖樓啊呢樣嗰樣嘅，就慳翻咗一個贖樓嘅費用。咁除咗契稅之外嘅話，1% 嘅契稅，咁其他嘅嘢咧就冇噶啦。其他嘅你好似話咩個人所得稅啊，同埋嗰個增值稅啊，同埋呢個贖樓費啊，完全係冇晒。再加埋我哋佣金2%，再加埋一個交易嘅手續費，即係銀行按揭交易嘅手續費3000蚊，搞掂。呢家嚟講108萬，咁樓下咧有一個單位係11樓嘅，同樣嘅，佢帶裝修就係幾多錢咧？135萬。咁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啦，135萬同依間呢度呢個單位108萬，你會揀邊一個呢？歡迎大家喺評論區裏面話我聽，或者直接私信我，阿 Ben 24小時在線嘅。